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紅葱頭醬油雞髀。咁呢個咧係以白切雞嘅形式咧做嘅。我呢度咧雞髀有1公斤，咁有啲紅葱頭啦、豉油、葱同埋薑嘅。雞髀洗乾淨之後吸乾水。因為英國嗰啲雞咧係白雞，個顏色冇咁靚，所以咧我就會抹少少黃薑粉。如果你嗰個係黃油雞咧，就唔需要抹啦。水滾落鑊，咁我哋烚熟嗰啲雞髀先，俾啲薑啦、葱啦。水咧要浸過呢個雞髀面，加多1湯匙嘅紹酒，滾翻之後咧轉小火煮佢大約15分鐘。咁如果你個雞髀係大咧，可能要略增加少少。你用蒸嘅方法蒸熟嗰啲雞髀都得嘅。呢個雞髀咧，我就煮咗佢15分鐘，試一試佢熟唔熟。咁響最後嘅地方吉落去，輕易穿透，又冇血水流翻出嚟咧，就係熟噶啦。咁你可以夾起佢，攤佢15分鐘，或者咧浸冰水都得。預備一個紅葱頭醬，呢個紅葱頭咧，你中意粗啲咧可以切片，如果你喜歡幼啲嘅咧可以切粒。我哋蘸一啲滾油落去，呢個咧咩調味都唔使加，淨係加豉油就得噶啦。你可以將個豉油咧倒落呢個熱嘅 pan 嗰度。呢個雞髀咧，你可以抹少少麻油。如果唔中意咧，亦都可以唔好落嘅。呢個紅葱頭豉油醬咧，你可以就咁淋落去都得。或者咧用碟仔另外上都得。